有個創業嘅學員問我，啱啱入行嗰陣真係好好賺㗎，但呢幾年越嚟越多人競爭，收入就少咗好多。而家啲錢只係僅僅夠冚住公司啲成本咋，幾乎都冇乜利潤。咁點算啊？其實呢個問題真係好多老闆都會遇到㗎。咁點搞先？要答呢條問題，首先就要搞清楚乜嘢叫利潤先。有個朋友話好簡單啫，用收入嚟減去成本咪就係利潤咯。例如有件貨成本係5蚊，我就賣20蚊，咁20減5就等於15蚊，呢15蚊就係你賺嘅錢啦。但係再諗真啲，呢15蚊真係你嘅利潤咩？個朋友再補充話，除咗生產成本之外，其實仲有宣傳費、鋪租、折舊率、人工同埋辦公室開支等等㗎，扣晒所有成本，剩低嘅先係真正利潤啦。其實佢講得啱㗎，但如果話呢5蚊已經係包晒所有成本同開支，咁我再問啦，呢15蚊到底係咪真係你嘅利潤呢？答案係呢15蚊根本就唔係真正嘅利潤嚟。吓？點解啊？假設你啱啱先踏入呢個新嘅市場，成本5蚊嘅貨就賣到20蚊，賣一件就賺到15蚊，你梗係覺得呢個世界好美好啦。但係呢種狀態可以維持到幾耐？如果有人發現用5蚊成本嘅嘢，竟然就可以淨賺15蚊，佢仲唔衝埋入嚟分一杯羹？嗰個新人殺入市場，佢個成本價都係5蚊，但係見到你霸住晒個市，佢會唔會諗住賣平啲嚟搶翻啲客？於是佢就開價18蚊。喺呢個時候，個價格戰已經正式開打啦。你賣緊20蚊，人哋就賣18蚊，你又會點做？梗係要跟住減噶啦。之後你就減到15蚊搶翻啲客，對手件生意又俾你搶翻晒，又再減到12蚊。雖然賺少咗，利潤得翻嗰7蚊，但呢個數都仲高過社會嘅平均利潤，仲有人肯做，咁你點？咪再繼續減，減到8蚊咯。行業利潤急速咁被攤薄晒，當大家都減到6蚊嗰陣，你計過條數得翻嗰20%利潤，你就唔敢再減啦，因為再減落去就冇錢賺噶啦。而且個對手都覺得再減落去，連佢都會頂唔順，最後價格就穩定喺6蚊嗰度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哋每件貨都只係賺得1蚊，但呢1蚊真係利潤嚟咩？其實唔係咯，呢1蚊其實係社會俾你嘅辛苦費嚟噶咋。我哋會叫佢做社會工資，咁係咩意思？如果你再賺得少過1蚊，你可能就唔做啦。但係個社會又需要你呢件貨喎，所以就等於同你講，喂，唔好執笠啊，我出1蚊俾你袋，你繼續做啦。你想賺多過呢個數都冇可能噶啦。所以話呢啲只係社會出糧俾你，而唔係真正嘅利潤啊。至於你最初入行嗰陣，由5蚊成本將佢賣到20蚊，同最後穩定喺6蚊之間嗰14蚊差價，其實就係市場送俾你嘅趨勢紅利嚟。拎到呢筆紅利係你好彩，所以你要識得感恩啊。因為呢種紅利係總會有一日隨住市場嘅飽和而慢慢消失噶，所以呢14蚊都唔算係你真正嘅利潤嚟噶。如果人哋有辦法拎得走嘅，你就由得佢哋拎啦，因為呢啲錢本來就係唔屬於你嘅。好啦，最後就講埋乜嘢先係真正嘅利潤。如果你同人哋嘅成本一樣都係5蚊，咁你都係冇真正利潤嘅。真正嘅利潤就係要嚟自創新，做到連個成本都要低過人哋噶。當全行個成本都係5蚊嗰陣，你有冇本事將佢壓到落3蚊呢？當你做到3蚊嘅成本，而人哋又抄唔到嗰陣，你俾人哋平嘅2蚊先係真正嘅利潤咯。呢2蚊嘅利潤，人哋係永遠都搶唔走噶。當人哋拎唔走嘅，先係你真正嘅利潤。等我舉個經典嘅例子，你就會明噶啦。有冇聽過名創優品？葉國富就係呢間公司嘅創始人。喺日用品嘅行業，以前1蚊出廠嘅貨，一上架就賣到3蚊。但名創優品做到5毫子出廠，賣俾客都唔使1蚊。佢點做到噶？首先佢用直管模式，即係加盟商出錢，品牌就自己管理。用2年時間就開咗過1000間鋪，憑住有咁多鋪嘅講價能力，佢直接同供應商講話：我一次過入1萬箱貨，你同我由1蚊壓到落5毫子得唔得？個量大到連供應商都肯薄你多銷。跟住名創優品就喺5毫子嘅成本之上再加8%至10%嚟做品牌營運費，再俾門市加多32%至38%嘅毛利，最後個賣價都仲平過人哋嘅出廠㗎喎。你話人哋仲點夠你鬥啊？呢啲就係效率嘅創新啦。
人哋統一出廠價都係1蚊，名創優品只要5毫子就攞到，中間個5毫差價就係佢靠創新榨出嚟嘅真正利潤啦。總結翻先，利潤呢家嘢其實就係嚟自冇競爭。翻去開頭嗰位學員嘅問題度先，佢初賺到嘅只係市場嘅紅利，並唔係真正嘅利潤嚟㗎。挨咗幾年競爭之後，個收入先僅夠冚個成本咋，嗰啲都只不過係社會工資嚟。而想要真正嘅利潤，就係要靠創新。當全行成本1蚊嗰時，你有本事壓到落5毫子，而人哋又抄唔到橋，咁先起到護城河㗎。任何行業嘅紅利，最終都會被競爭攤薄，到時大家都只係夠賺到社會工資。唔創新嘅話，講句難聽嘅就係，你以為自己係老闆，其實只不過係幫個社會打緊工咋。所以話，你今日賺緊嘅錢，究竟係趨勢紅利、社會工資，定係創新嘅利潤呢？